大家好。我舊年呢就買咗一架 BMW X3 啦都就快1年啦，而家就係時候同大家分享下我揸架車嘅一啲體驗啦。咁呢部呢就係30i M Sport 嘅，咁就搭配一個6.0公升嘅引擎，馬力有148匹，扭力又有350Nm嘅。咁我喺車嘅內外呢，都可以發現到有好多X3嘅 logo 嘅，因為佢係 M Sport 版本啦，所以佢全車呢都係用 Renesca 嘅坐包皮椅嘅。佢前兩排椅呢都係有電子功能嘅，咁佢嘅 function 呢都係幾 standard 嘅。佢有記憶功能啦，可以有2個駕駛者嘅 profile， 咁我同我老婆用呢就啱啱好啦。一撻着車呢，你就即刻感覺到成個引擎係好順滑嘅，個胎盤呢係冇乜震動，成個車廂呢感覺上呢就好實在嘅。佢嘅門板啊，同埋所有你接觸到嘅地方呢，佢都係用leather 或者係啲soft touch 嘅物料嘅。用嘅物料都相當之高質素嘅。呢度呢就有3個 quick button， 就俾你切換 Sport、Comfort 同埋 Eco Pro Mode 嘅。咁每一次轉 mode 呢嘅 dashboard 呢都係會有唔同嘅動畫啦，嘅細節都做得幾好嘅。嘅波棍呢我都幾中意嘅，佢設計呢就細個，但係就好易上手嘅，唔會好花巧，實用性都好高嘅。仲有嘅中控台呢，都幾簡單用嘅，就好容易上手啦。咁呢個呢就係司機位嘅置物空間啦。佢裏邊咧就有無線充電啦，2個杯架。咁為咗駕駛者嘅安全咧，同埋方便性咧，咁佢都保留住一啲實體嘅 button 嘅。咁操作起嚟咧就簡單啦，就唔需要喺個 screen 嗰度揾啦。呢架車咧仲係用緊 iDrive 7嘅，係幾容易用噶啦。跟住可以睇到依架車嘅 real time status， 仲有好多功能啦，你可以揀佢裏邊嘅顏色啦、氣氛燈啦，都幾好玩嘅。咁呢個 M Sport 版本呢，就配咗個 Harman Kardon 嘅sound system， 成輛車有16個 speaker， 咁嘅音質呢都幾立體同埋幾震撼嘅。跟住呢個呢就係 M Sport 嘅胎盤啦，手感就一流嘅，佢呢就係用咗真皮嚟包嘅，尺寸啱啱好，好適合駕駛啦，我個人認為啦。跟住佢有個 pedal shift， 佢所有嘅 set up 都係好 reasonable 嘅。我呢就選配咗呢個 BMW 嘅 iDrive Advanced i3 啦，咁佢就有高清嘅前後泊車鏡頭，操作起嚟呢都幾簡單嘅，幾容易用嘅。呢個呢就係個天窗啦，我最中意嘅功能之一。咁呢個呢就係一個超大嘅天窗，每一次我揸上高山雲頂呢，就一定會開咗去吹風，真係幾超嘅。
我係覺得呢代嘅 X3 嘅外形設計呢，就真係啱我心水嘅，夠硬朗啦，有線條感啦，就好經典嘅一個德國嘅車啦設計啦。咁呢代嘅 Kidney 櫃面罩呢，就加寬咗嘅，但係呢又唔會太誇張，感覺上就啱啱好啦。M Sport 版本呢，原廠呢就配咗個20寸嘅 rim。Run flat tyre 前245後275，用嘅係 Pirelli tyre 啦，夠 grip， 但係又唔會太燥嘅。嚟到前面兩邊嘅 LED 頭燈呢，設計呢就好類地嘅，有少少綠木嘅感覺。夜晚揸出街呢嘅辨識度係好高嘅，咁啲人一睇落去呢就知道係叉3噶啦。嚟到後邊呢就喺個尾部啦。就會見到呢個X3 30i 嘅 logo 啦，跟住就係呢個 3D LED 尾燈設計。呢個亦都係我最中意呢趟車嘅其中一個環節啦。呢一個燈就亮起嚟咧，立體感係好強嘅。咁夜晚揸出街咧，一眼咧就會認得到係呢一代嘅X3啦。仲有加埋兩邊排喉啦，真係又睇得又揸得啊！整體嚟講咧，呢架X3咧係真係夠分，又唔會犧牲家庭嘅實用性嘅。咁今日就 share 住咁多啦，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